Hello，咁多位嗱喺睇片之前咧就記得要訂閱啦、讚好啦、撳個鐘仔同埋將我整嘅片幫我分享出去，咁咧我先至會有動力繼續去做好多好多嘅節目俾咁多位睇嘅。嗨，咁多位觀眾，你哋好，又係科師傅時間，大家好，師傅，我哋已大家好。經連續幾集講咗唔同嘅風水擺設，我哋今集係會講乜嘢啊？轉下啦，OK，通常人最怕就係咩咧？就係是非，係嗯咪？係啦，，OK，咁我哋點樣去防是非？師傅，我哋喺青龍嗰集其實講人都需要是非噶嘛，咁我係啊，哋幾啱啊。時先需要防翻是非呢？OK，咁如果到你嘅是非太多啦，咁太強啦，咁你已經直接覺得影響到你自己個人嗰個運勢或者一個交際嘅朋友嗰個網絡嘅話，你就開始要防佢啦。咁防嘅意思即係話唔係斬晒佢，而係將佢盡量降翻低佢。嗯，即係話如果我喺公司，我有個同事成日督我背脊，影響到嗯，我可能分分鐘俾人炒，呢啲就係要防啦。係啦，冇錯啦，即係佢直接影響到你開始個自己有個嘅日常嘅運作啊，或者影響你嘅工作嗰時，你就要開始要防佢啦。咁開始要防嘅話，其實咧有一種好簡單嘅方法。如果有睇開我節目嘅朋友，其實應該都會諗到我會講咩㗎啦。嗯，應該我哋前兩集都有講過呢樣嘢嘅，就係、係啦。安忍水。係啦，安忍水，安忍水最用做咩咧？就係戒是非，我哋叫戒開嘅是非，即係唔好同啲是非再埋嚟嘅身啦。即係係等於一個我哋喺擺風水裏面一個叫做盾咁解啦。係。咁嗯安忍水，我哋攞你愛嚟戒是非，咁係咪淨係嗯，攞嚟戒是非嘅咋？可唔可以有其他用途嘅？但你係冇嘅，淨係戒是非。淨係戒是非。咁如果係咁嘅話，我哋點樣去製作呢個所謂安忍水啊？使唔使要煲啊？要成嘅呢？OK 嗱，其實安忍水好簡單嘅啫，你只要用兩隻嘅玻璃杯，我圖片有㗎啦，OK，用兩隻嘅玻璃杯，跟住咧你倒啲鹽嗱，其實鹽係可以淨化，亦都可以辟邪。亦都可以用嚟做頭先我而家講緊嘅戒是非。鹽鹽係好有用嘅，OK？你倒啲鹽落個玻璃杯裏邊，跟住你放五黃錢落去，OK？嗱，坊間有人放五黃，有人放六帝，但係以我咁多年嘅做法係放五黃錢落去，跟住我就會倒啲水落去，直接係啱啱浸過咗個五黃錢。係就係擺喺門口嘅兩邊就已經足夠噶啦。好，第一個問題，我要擺幾多鹽落去啊？基本上係要我當一隻杯嘅容量啦，係 over 咗三分二，即係多過一半以上。然後我嗰套五帝錢就鋪喺啲鹽上邊。係啦，就咁擺上面得噶啦，擺上面就跟住你倒啲水落去就可以用到呢個效果噶啦。我驚有啲蚊蟲飛落去喎，我冚住佢得唔得啊？唔得，唔可以。嗱，其實咧係唔會嘅。啲鹽咧，其實咧嗱，你擺翻下咧，發現到啲鹽咧，佢個鹽花會包住個杯嘅添。OK，其實咧，你見到有啲昆蟲啊成飛落去咧，你咪得咗佢，或者倒咗水再加落去咯。反正你越擺得個效果越高，即係佢戒嘅是非越多，你就會見到隻杯個鹽花就會越多。嗯，咁啲水會蒸發噶嘛？使唔使加翻啲水啊？要嘅，要加水嘅。不過佢蒸發嘅程度唔會話好似真係擺杯水咁快嘅，佢係會耐啲嘅嚇。嗯，咁如果我擺五帝錢啦，咁五帝錢而家好難，亦都好貴買到真嘅五帝錢噶嘛。我嗯擺擺下嗯發現個五帝錢生鏽喎，咁點算啊？，OK，咁即係假㗎啦。OK，咁你可以簡單啲啦。嗱，而家現時即係現今有啲龍樣賣㗎，雖然龍樣就一定唔會係真㗎啦，龍樣銀嘅龍樣，OK，咁佢就唔會氧化嘅。嗱，頭先你先我講而家出邊好多仿嘅五帝錢咧，基本上咧佢都唔係用銅做嘅。啊，如果用銅做就冇所謂㗎嚇。咁如果佢唔係用銅做嘅，佢就會生鏽嘅。咁所以
我會嗌人哋咧就通常咧我都會嗌佢擺一個嘅龍樣，每隻杯計下，要擺兩隻杯嘅，OK，一隻杯就擺個龍樣，跟住再加個五帝錢落去，咁咧就可以做到更高嘅效果。不過如果屋企有人屬狗嘅，就千祈唔好擺龍樣啦。因為龍同狗都係相沖啊嘛。係冇錯，係咁直接沖嘅。係咁，如果我唔擺五帝錢，就咁擺一個龍樣又得唔得呢？得可以，亦都可以。但係點解我盡量都嗌人哋唔好擺龍樣咧？就係話我唔知屋企人有冇屬狗嘛。即係譬如好簡單，而家節目裏面咁講，呢啲觀眾聽完之後，佢擺落去，如果屋企人屬狗嘅話，咁咪會出事咯，係咪？所以我都會盡量都係用咗五帝錢先嘅。OK，咁因為我自己試過呢，我連龍樣都係假嘅，龍樣都生鏽。嚇？係啊，龍樣都生鏽啊？係啊，咁因為真係你唔知你買到嗰一個係真定假噶嘛。OK，嗱，咁頭先你先講，如果龍樣生鏽嘅話咧，咁我建議你就咩咧？你自己買把銅片翻嚟，銅片剪5個圈，係銅片，銅片一定唔會假噶啦。OK，即係買啲青銅片喎，唔係買啲薄到好似紙嗰隻銅片喎，買啲青銅嘅片，跟住你又同佢整5個錢上去，天圓地方。OK，嗱，所以中間一定係方，出邊係圓，就叫天圓地方啦，先至做到嗰個效果嘅。但係一定係5個。咁，但係咁好麻煩喎。如果係咁，我就咁一生鏽就換，一生鏽就換，就得唔得呢？都得嘅，可以嘅，一生鏽就換就 OK 嘅。咁都係嗰個咯。其實你可以用高少少嘅價錢買啲靚少少嘅仿製銅幣啦。都其實坊間都唔係全部都冇靚嘅，都有啲靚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提供咗個方法啦。如果你咁唔好彩，你真係發現佢生鏽，就唔係有啲咩奇怪嘢，只不過你買咗個假嘅啫。冇錯啦。如果正常，如果真係嘅銅錢或者銅幣或者銅器咧，見到鹽咧，只要起銅綠嘅啫，就唔會生鏽嘅。咁我哋之前提過嘅青龍啊、飛馬啊，或者係安忍水都好啦。我哋使唔使擇時辰、擇日子去擺嘅呢啲風水？呢啲唔需要嘅。點解？因為你唔係用嚟鬥，我哋叫做用嚟鬥法，即係你用嚟，我用可以叫做話，即係叫鎮宅啦。OK，鎮宅就唔需要嘅，除咗你就鬥法就要啦。係，咁即係我哋之前所講嗰幾樣嘢，甚至乎五行水晶都唔使特別揀個日子啊咁樣啦。唔需要㗎，唔需要㗎。點解咧？好似我哋有陣時，譬如咁講啦嚇，救命嘅，OK，有啲朋友屋企出現咗事，咁啊 call 嚟，你今晚即刻要幫佢㗎啦。咁你去到可能要即刻同佢啲嘢過火啊、開光，咁救命㗎嘛，所以咪唔需要擇日子咯。你唔係鬥法，除咗鬥法就要之外。OK，好，咁安忍水我哋講完啦。師傅都應承過大家講一樣，佢都幾可以話都係獨創咯，應該都。其實就戒指就唔係獨創㗎，不過五行晶咧同埋五行戒指就我可以咁講。OK，嗱，其實咁多朋友，我睇到咁多集裏邊，我都係戴住呢隻五色嘅珠嘅，係順天而行嘅五色。咁我戴戒指亦都係五色嘅。OK，點解咧？就係話其實咧，人嘅五臟六腑就冇得變嘅，五臟六腑喺裏邊。OK，咁你只要你將個五臟六腑提得我哋叫靚嘅話咧，咁你自然個精氣神就會好，即係個人會精神好，個樣都會後生啲嘅。即係等於我成日都笑話，OK，好似我見客咁樣，我成日講，哇，我退咗休㗎啦。咁啲人喺度同我講，師傅你唔係講笑啊嘛？我係啊，我60幾歲㗎啦。我話因我啲係冇得呃嘅。咁佢哋都唔信，點解？就係其實先講緊，就係話你個五行調理得好唔好？調理得好嘅話，咁你個樣同埋個精氣神就會強。咁你變相望落去，起碼都後生啲啦。咁五色戒指呢，係咪求我？如果我真係師傅你有錢，你就買到隻五色戒指啫。咁我冇咁多錢，我係咪求其一隻戒指，甚至乎一條橡筋得唔得呢？可以。OK，又講橡筋啦，好似嗱，你個朋友破啦，OK，佢做髮型屋㗎啦，你都係咪？係咪？佢日頭佢戴唔到戒指㗎，佢都戴條橡筋嘅啫嘛。因為做嘢
要用鉸剪，其實都戴唔到戒指。OK，係咪啊？咁即係係啦，總之喺我哋嘅右手嘅食右手指上邊，食指係啦。點解用右手嘅食指咧？其實咧有原因嘅。我哋嘅劍指劍指即係法器嘅法。OK，我哋用嚟做咩？用嚟即係對某一樣嘅嘢啦，或者我哋寫符啦、寫咒啦。所以千祈唔好指人。你有冇而家咁見到我向上指，我唔敢指個鏡頭咧？點解啊？事關能量就喺呢度走出去嘅。OK，即係等於我哋寫符寫咒，或者或者對抗緊嗰時，我就會用呢個法咒啦。OK，咁就話呢隻第二隻手指就出嘅紫氣，紫色嘅紫。係啊，紫色嘅紫叫做紫氣，呢隻叫做青色嘅青氣。咁我哋通常我哋用嚟即係如果真係要鬥法嗰時咧，我就係會用紫青啦。OK，即係等於你睇蜀山紫青相劍點解啦？其實就係咁嘅。嗯。OK，咁樣嚟嘅啫。OK，咁呢隻就叫做衰氣啦。咁所以我哋要走，好氣我哋要留低。所以我喺呢個手指裏邊，我會戴嘅戒指就將所有嘅好嘅氣場留翻俾自己用，衰嘅我哋會走。咁其實喺道家裏邊，我有一個叫做養生。養生意思即係話我哋取其萬物天地嘅靈氣，點樣入好自己咧？左手嘅掌心就叫做入氣。咁我哋通常咧，我自己都好嘗試嘅。我會去個公園或者去一個好大嘅樹林裏邊，我就會揾一棵我覺得認為可以靚嘅樹，我就會將個左手嘅掌心吸咗一棵樹度，跟住我會將個右手嘅掌心向下垂，就出咗唔好嘅氣走，就會喺左手入咗我哋經過我哋個身體嘅 body，經過五臟六腑，再翻返出我嘅右手放咗氣出去。咁所以將唔好嘅氣放走，好嘅氣留低，咁變咗你個能量就會強，咁你個身體就會壯，即係會強壯啦。OK，所以會令到個人個會精神啊，或者思維思想諗嘢都會清晰啲。咁所以識我嘅朋友都會戴隻戒指嘅。啊，你留意下而家所有出名或者攞緊獎或者係好想出名嘅人嘅手指，呢隻手指都會戴隻戒指嘅。其實大家真係可以留意下，你哋睇電視嘅時候呢，係好多係名人啦，或者你喺電視見到嘅人啦，佢食指都係會有隻戒指。當然有啲係佢都未必知嘅，佢可能純粹貪靚嚇，亦都有可能嘅。係冇錯，未必會知，但係我答你其實好多都會知㗎啦。係啦，即係又唔好話我尊重嘅，不過只係話呢個其實係好有用。不論你係普通人都好，你都希望自己會比較人哋中意你，同埋特別人哋注意到你，咁就希望自己個運氣會好啲。咁所以戴戒指係令到你個運氣會高啲，人好啲，咁財運就自然會好啦。咁又有另外一個問題啦，例如戴戒指，有啲戒指佢唔係密口噶嘛，佢可能有個缺口嘅，咁嗰啲又得唔得㗎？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唔影響嘅，唔影響嘅。即係總之有嘢箍住隻食指，其實就 OK 啦。係啦，冇錯啦。嗱，咁即係頭先你講緊五行指啦，五行指咧就唔係話個個都其實咁講，如果你順排五行就冇問題嘅。OK，由金水木火土去排咧就冇問題。OK，咁但係好似我隻戒指咧係特別訂做嘅，點解？我係跟翻我自己條命，每一個人條命去排嘅，就係跟翻佢當其時嗰個人需要嗰個五行色嘅。但係咁講師傅，咁我唔知我自己五行色係咩喎，所以你就唔好跟啦。唔跟之下你就順天啦，即係變咗用金水木火土去排，咁就已經足夠噶啦。咁或者最簡單一隻普通嘅銀戒指，或者自己中意嘅戒指。咁但係呢個又衍生到另外一個問題啦。係咪一隻普通嘅銀戒指好過有花款嘅戒指呢？其實唔關事嘅，冇問題嘅，亦都唔影響嘅。總之係一個戒指都得啦。係，但係如果嗰隻戒指上面有動物嘅呢？動物就係首先睇下你自己個生肖會唔會呢隻動物影響到你啦。就話譬如如果你自己知道自己嘅生肖，咁你睇本通勝咩同你相沖嘅，咁你就唔可能戴嗰隻戒指啊嗰隻動物咯。係我好中意，係啦，冇錯啦，好中意布甸狗，
咁但係我本身屬龍嘅，我掛咗隻暴天狗喺個背囊度，咁就有啲影響啦。係即係 OK，所以都係同一個道理啦。即係但係係啦，反正冇錯啦，戒指你就如果唔清楚嘅，咁啊最好越簡單普越好通戒指啦，係啦。係啦。而家戒指係最貼身自己嘅，請你戴住佢嘅，即係你即係好似我咁啊，其實我係唔會甩嘅。嗱，我好多隻戒指，OK，我會成日換添。OK，咁好啦，咁就今集我哋講安引水同五色戒指，亦都差唔多時間啦，師傅。係好啊，咁希望各位中意我嘅節目嘅話，就幫我宣傳出去，咁咧就記得撳個 like 喎。嗱，點解我會咁講咧？遲啲你就明白點解我會嗌你撳個 like 俾我嘅原因啦。咁今年嘅十二係啊，生肖，大家都真係要留意，對你哋都有着係啊。數。嗱，點解咧？事關而家咧係我哋即係而家我錄呢輯嗰時咧，其實係6月14號，6月14號。咁點解會講咧？就係話事關而家我已經做緊十二生肖，OK，咁我會好快脆就會做完之後就會俾咁多位觀眾去睇㗎啦。OK，咁好啦，今集到此為止。好，多咁多位，謝各位，拜拜。拜拜。